香港嗰個咧，我睇唔到喎。即係我成日同佢哋講，你哋唔中意成龍冇得講啊，佢就係最叻嗰個。總之你都係要試鏡㗎啦。阿杜 Sir，你又究竟準備好未先？掂。影開嘅杜生，你以前有冇？大炮佢呢個豬扒飯啊，今期我哋豬扒飯嘅系列啊，咁樣你表達下自己好開心。A B C。哇！我屌你老味，好撚攰啊！暫時唔好同我講嘢。估唔到作為拔萃精英嘅杜 Sir 啊，都要向人求救。就唔好講咁快，咁然之後咧。係啊，冇錯，呢個係其中一個技術。因為我哋聽咧，其實聽得到呢個咧，佢哋講嘢咧，可以快，咁我哋就想模仿好似佢哋咁快，千祈唔好。講下講下咧，就好想好似佢哋咁樣咧，就表示自己好撚流利啦。其實唔得㗎。影帝真係影帝，屌你！有時候唔記得啲對白，好自然嘅一個緊張之後會有嘅反應嚟。吓？杜生，乜原來講緊你咁失威啊 All right. All I'm saying is one thing. 咁究竟成日屌人又鳩屎嘅杜 Sir 喺荷里活有幾把炮咧？嚟之前我都會覺得屌呢啲係拍節目嘅內容啫，你估真係嚟荷里活咩？屌你扮戇鳩氹啲觀眾開心，但係你講到而家52歲先去做新人咧，即係我係覺得戇鳩。點解封咗喎？呢度咯。係啊，封咗啊嘛，咁點啊？咁你咪硬闖咯，即係仲叫阿叔去學英文。嗰日嗰條四眼仔由 ABC 開始教我喎，我8歲男豬